但係我真係好尊重即係廣東省唔同城市嘅呢啲發音，我覺得好有趣。因為我本身我都唔係講正宗廣州話嘅，係我係嚟自廣東省一個好邋遢嘅三線城市江門。我哋江門人講嘢都係有我哋嘅口音，譬如話我哋唔會講我哋會講我，唔會講你，會講娘，唔會講佢，會講劇。我係唔敢見到啲江門人拍拖嘅，你知嘛？我好驚喺個江門街度見到啲咩江門霸道總裁壁咚一個喜茶小妹。我愛娘，娘愛劇，劇唔愛娘㗎。跟住茂名人行過某啲個。我哋江門人真係我哋講嘢有好多口音嘅，真係完全唔一樣。譬如話我哋唔會講咁樣，太 normal 嘅咁樣，我哋會講咁樣，好有爆破力啊！咁樣，我哋唔會講點解嘅，我哋會講頸解嘅，哇！好有求知欲喎！你試諗下徐子珊同你講真係㗎，頸解嘅，你相對論都想教識佢啊！用江門口音講粗口都好有魅力嘅，你知唔知真係？即係有好多粗口佢平時嘅發音其實係 normal 咗啲嘅。譬如話大家成日會講嗰句啦，呢度人多我唔方便講啦，但係你哋一定都聽過或者講過嗰句嘅就係、請你好好放低咁。嗱係你哋深圳人自己邋遢咋，唔關我事啊！即係 normal 咗少少咯。我而家仲記得咧，我6歲嗰年咯，我喺大排檔聽到我老豆拍台企起身講嘅嗰句。Damn！ 呢句粗口應該係咁樣講啊，好有爆破力啊！我嗰年得6歲，我問我老豆你講緊咩？佢同我講係法語，法語啊，發雞盲定係點法語？黃椒法語係咪？我一直唔相信，直到舊年我聽到一首歌好 hit 嘅，係湯令山嗰首《緊急聯繫》啊，《緊急聯繫》，記唔記得佢第一句係點唱啊？傳來法語問候你的家屬，係咯，係咯，6歲聽過啦，係咯，冇錯啊！喂，我求下你入嚟玩下啦〜